嚟到第7條呢一度，今次我就會示範翻兩個方法。咁首先 method one 咧就係同我必須要有嘅基本功啊。今次咧我哋就有3 over n 減3，然之後就再減7 over 呢個 n 減7。咁首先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做通分母啦。咁所以通完之後咧，我哋個 denominator 就會 n 減3再乘翻呢個 n 減7。咁所以變相 numerator 咧就會係3再乘呢個 n 減7啦，然之後就再減7再乘翻呢個 n 減3。咁所以我哋喺 numerator 嘅位置就 expand 再 simplify 佢，因此我哋就會有 3n 減21減 7n， 然之後咧就再加翻呢個21。咁 denominator 咧就同樣地都係 n 減3再乘翻呢個 n 減7。咁所以我哋喺 numerator 嘅位置會見得到減21再加21就抵消咗啦。咁 3n 減 7n 咧，咁就會係等同於負 4n。咁我哋 denominator 咧就同樣地都會 n 減3再乘翻呢個 n 減7㗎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係長題目嘅話，以下呢個咧都可以作為答案㗎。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得到我哋相對應咧，而家 A、B、C、D 我哋未揀到啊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今次咧佢就將以下呢個符號就擺咗落去下邊 n 減7呢個括號當中。咁就負嘅 n 減7咧就會變咗做7減 n 啊。咁所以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將佢寫作為而家 4n 再 over 呢個 n 減3再乘翻呢個咧就會係7減 n。咁因此利用到啲基本功咧，就會得知道呢一條答案就會係 B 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同學亦都會有個疑問就係話：阿 Sir， 其實我基本功真係好差，咁但係我又想嘗試揾出正確答案喎，咁應該點樣做咧？咁其實喺右手邊 method 2咧，我今次亦都會介紹埋，我哋咧就可以做代數。咁我今次咧就將 n 咧就代做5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如果同學有留意開嘅話，我通常都會代 n 做7嘅。咁我陣間亦都會解釋翻點解我今次唔代做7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先代 n 做5，大家可以睇翻部計數機。咁由於計數機呢一度咧就冇 n 嘅，咁所以我就暫時用 x 去代表啦。咁我就將5咧就儲存去 x， 咁所以題目嗰度咧就為3再除翻呢個咧就為 x 減3，再減7再除翻呢個咧 x 減7。咁撳咗出嚟嘅時候咧，個數值又咁啱，又真係5喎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度就先 mark 翻低就係5啦。咁然之後咧就逐個 option 去撳翻啦。咁對於 option A 嚟講，而家咧我就會先撳翻 denominator 嘅位置。今次咧我哋就會有3減 x， 然之後咧就會有7減 x 啦。然之後咧係 4x 去除翻成嚿嘢嘛，咁所以我就彈翻上去，即係我哋撳呢啲上下箭除咧就可以彈翻前後㗎。我嚟到最前邊呢度，我就 4x 再除啦，即係 x 呢個即係 n 嚟㗎。OK， 咁我哋咧就可以撳咗出嚟㗎啦。咁撳出嚟個數值咧就會見得到係負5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對於 option B 嚟講，咁你今次唯一嘅轉變就係呢個3減 n 變咗做 n 減3啦。咁所以我就喐翻呢一嚿嘢，咁所以咧我就騰翻上去啦。我就將佢變作為 x 減3。咁撳完出嚟之後咧，個數值就為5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對於 option C 嚟講，咁我哋就留意翻啦。咁我哋 numerator 有轉啦，咁同埋 denominator 咧就為3減 n 同埋7減 n 啊。咁所以我就先將前邊呢一度，我就將佢變做3減 n 先啦。同一時間最前邊嗰度咧，咁啊留意翻啲括號啦。今次就會係 4n 再加42。咁撳完出嚟之後咧，個數值就會係負15.5，咁亦都 mark 翻低。咁去到最尾呢個 option D 咧，又同樣地3減 n 咧就變咗做 n 減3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一度 delete 翻呢兩個先，咁啊變翻做減3。咁最終咧就為15.5。咁喺呢一度咧就會見得到，就只有 option B 呢個數值咧先至一致啊。咁所以利用部計數機咧都會得知道個答案就會係 B 啊。咁然之後去到最尾咧，都想講翻頭先就話點解我唔將 n 咧就代做7咧？咁其實就係因為我代數之前咧，我都有望過下題目係點樣啊。咁我喺呢一度咧，亦都示範翻俾同學睇。如果我而家將7咧，我就儲存去 x 當中啦，即係嗰個 n 啦。咁再撳翻題目呢個 expression 咧，咁就會係3再除翻呢個就會係 n 減3，再減7再除翻呢個咧就會係 n 減7。咁你會撳咗出嚟咧，就會係 math error。咁點解會係 math error 咧？就即係話頭先我就將 n 就代咗做7，咁但係點解會有咁嘅問題咧？因為如果 n 係7嘅時候咧，對於我哋第二嚿份數嚟講，個 denominator 咧
就會變咗做零嘅，因為7減7係零嚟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喺數學上邊個 denominator 咧就唔可以等於零㗎。咁所以變相其實呢條題目有2個數字係必定唔可以代嘅。第一個就會係3啦，因為你唔可以代3，你代3嘅話會出咗 math error。同一時間你亦都唔可以代做7㗎。咁但係一般嚟講咧，咁你可能會話：阿 Sir，咁我可唔可以代做0啊、1啊嗰啲啊？咁因為0、1呢啲咧，根據嗰啲經驗嚟講，就太容易出到一啲靚嘅數字啊！即係話可能你代完個0之後咧，你 option A 同埋 option B 出咗嚟嘅數值都係0嘅喎，咁其實冇意思嘅，因為你都揾唔到正確答案。咁所以一般嚟講咧，我都會中意代翻啲質數啦，例如7啊、11呢一啲。咁就會令到冇咁容易啲答案自己會相撞啦。咁所以喺呢一條題目咧，亦都解釋咗點解我平時代做7，但係今次偏偏咧就要代做5㗎。OK。